日出嚟元朗，睇下有啲咩海鮮賣。青口20蚊斤，冇沙㗎，片都好似唔錯喎。80蚊俾兩杯呢個都好食。呢個50蚊，呢個清蒸好味啊！清水洗呢？大頭蝦，一斤大頭蝦好啊。我起碼要買2斤。呢個再嚟一斤大頭蝦啊，或者好冇咧？金盤好啊。咁就呢個好好食。哇！大頭蝦新鮮，我買2斤。呢度買40蚊，咁我就要1斤青口啊。好啊，80蚊俾兩杯你，台山蠔。咁仲有要2斤大頭蝦啦。而家街市好多人啊，所以我都唔入去拍啦。咁而家就直接坐輕鐵返去天水圍先，等緊輕鐵啦。永遠去天日村嗰班車都係特別耐嘅，而去屯門呢，好多時呢係連續嚟2-3格嘅。咁順便可以影下街道。到了，啱啱亦都買咗20蚊有9隻嘅金，有葉嘅金。我呢坐車係特別容易頭暈，好多時我一落車我就會唞一唞先繼續行咯。咁而家就過去對面海港酒樓買個燒鵝返屋企食。好中意去酒樓呢睇嗰啲燒味孖寶外賣。咁呢個脆皮燒鵝皇4份1隻，配呢個燒腩仔158蚊1份。咁下面雞配燒腩仔就108。始終覺得去酒樓買燒味呢係會好食過喺街市買嗰啲咯。咁呢個係咪燒鵝啊？呢啲雞睇落去都幾靚。咁我冇買到孖寶，我最後尾買咗268蚊半隻燒鵝。爸爸聽日又要帶飯，咁OK 嘅。我一攞上手超香啊！咁我就好似仲係熱嘅，哇！我真係好想即刻偷食一嚿。唔偷啦。再嚟呢間兔媽圖買蛋糕。驟眼睇落去選擇呢，就唔係話好多選擇，得返呢一邊係一件件賣嘅，另一邊就係一個裝賣。呢個有啲脆脆喎，咦？咁咪同我個名一樣咯。藍莓芝士蛋糕都推介嘅，有心水啦！我買咗返去再同大家分享。咁呢就由元朗買到嚟返嚟天水圍，咁終於買好啦。首先祝大家2025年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2025年繼續分享我嘅日常片。希望大家就唔好覺得悶啊，因為我冇乜好特別啊，只好拍片同大家分享日常生活中嘅大小事。咁呢，喺元朗就買咗1斤青口，仲有呢個蜆啊，係咪蜆定花甲啊？我唔記得啦。28蚊斤係咪呢？28蚊定係24啊？24。青口就係20。大頭蝦呢，68蚊1斤，咁最後尾呢係要70蚊嘅。我呢自己呢買親2斤，我就好中意咁樣分開2袋，感覺上係會多啲咯。夾埋呢度就係200蚊啊，即係海鮮200蚊。翻到嚟仲苦啦，我自己覺得咁多間酒樓啊，海港啲燒味算係唔差噶啦。就仲熱喎，真係打開個窿啊，唞氣啊！半隻，哇，切得幾靚喎！我覺得呢，有時一啲呢細心位係好好嘅，譬如佢呢個盒啦，咁我啱啱沿路上攞住咁多嘢，咁呢個盒咪歪斜斜嘅，咁佢都唔會滴汁。我試過喺另一間酒樓買呢，又係用呢啲裝嘅，佢係滴晒出嚟嘅。呢啲就係細心位啦。268蚊半隻燒鵝。我上次去過天水嗰間啦，我覺得一般，所以我今次就去返海港嗰度買啦。
仲有20蚊9隻喺元朗買翻嚟嘅，咁啊見到啱就買，我見幾新鮮咯。咁啊仲有蛋糕，咁啊而家呢，就叫爸爸煮，因為呢啲海鮮全部都係淥熟佢就得噶啦。我買翻嚟佢煮，公平啦。咁我而家就沖涼休息先，等食飯。啊，叫佢煮餸咧，佢一路煮一路食喎。哇，多都唔夠佢食啊！俾呢個男人啦。呢個藍莓真係好好味。送可樂。咁今晚我哋嘅晚餐睇落去好豐富啊！真係比平時呢係稍為豐富啲嘅。咁呢度夾埋埋600蚊。咁啊，點解今日咁豐富呢？就係每年嘅1月1號都係同我屋企個大弟啊，都係相識紀念日啦。係啊，18年前嘅1月1號就係同佢拍拖嘅日子。咁而家18年後，我哋呢經歷過無數嘅爭吵啊，所以呢，到今時今日唔需要特別慶祝，淨係去街市買啲海鮮，買個燒鵝食下。咁呢，一年呢買一次tomato嘅蛋糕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咁啊，如果真係要慶祝嘅，冇話唔得嘅，睇大家想唔想咯。但係我自己呢就好中意咁樣安在家中食飯食甜品，就係好寫意噶啦。或者你未結婚嗰陣時係非常之重視一啲嘅慶祝活動，但係你結咗婚後經歷過無數嘅爭吵啊，覺得嗰啲唔重要噶啦，只想每日平平淡淡在家中食自己中意食嘅嘢，就係這個原因啦。咁啊，1月1號啦，又係咁日常。好，咁啊，今晚又同大家一個晚餐嘅分享啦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